當你遇到緊要嘅事情嘅時候，急同重要係最緊要？錯。嗱，我哋喺工作嘅時候呢，一定係好多突然間突發性啊，又急又重要，我哋一定係咁樣做嘅。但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咁樣將會沒完沒了嘅。你永遠因為急嘅就做，咁本身唔急嗰啲都會變埋急㗎啦。所以你永遠呢都日好忙好忙好忙，每一日咁樣又急又重要咁樣做。咁喺一個企業管理大師 Stephen Covey 裏面呢，佢曾經去畫過一個十字形嘅，就分為呢急又重要，唔急不過重要。唔重要不過急，唔急又唔重要。咁最後佢個答案呢係乜嘢呢？係一個重要但係唔急嘅呢一個嘅區域呢，先至係佢最需要做嘅。而大部分一啲好重要嘅嘢係啦，雖然唔急，我哋有條理有系統咁樣去做咗先呢，咁我哋就唔會再出現翻又急又重要嘅事情走出嚟噶啦。所以如果我哋再遇到一啲我哋認為重要嘅事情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安排乜嘢叫做重要但係未急住嘅，呢個先係一個正確嘅想法同埋行為。喺討論區裏面去講下平時你點樣去做一啲重要但係又急嘅事情，一齊分享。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